就係因為學咗呢個課堂咧，係調整咗自己嗰個心態啊。以前咧都係好多想快啲 fix 咗佢啦，搞掂佢 KO 呢件事啦，唔好即係不論係用權威式又好，威逼利又好，總之就係想盡辦法咧，要嗱嗱聲 KO 呢件事，唔想佢再發生咁樣咧，或者快啲完咗呢件事咁樣咯。咁但係就係因為呢個課堂咧，改變咗我自己嘅心態。咁我就即係由一個想鬧佢嘅 level 咧，就突然之間轉咗去一個好能夠理解到佢嗰個狀態，而從而我可以講到一啲説話，或者係能夠去同理到佢，能夠係讓佢能夠可以表達佢自己嘅憤怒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呢個 class 令到我即係由打從心底去改變咗我嘅有個心法。呢個就係即係我成日都講呢個心法係改變咗我好多，令亦都因為個心改變咗，我嘅行為、我嘅情緒、我嘅思想都因此而改變。以前可能我真係會我真係會鬧佢哋嘅，即係我而家係少咗出口鬧佢哋啦。咁亦都因此大家都會係和諧啲咯，冇咗嗰啲僵局啊、收唔到科啊嗰啲咁嘅情形啊，係冇咗，因為根本就冇爆到冇發生爆炸。